大家好，我係盧蘇。今日呢集咧就帶咗阿茄汁同 Woody 嚟將軍澳寶林呢度咧拾回我一啲童年嘅回憶啊！咁我哋出咗地鐵站 C 出口之後咧，過咗馬路，跟住沿住呢條路直行就到噶啦，就係呢間金鳳大餐廳啦。原來佢哋而家開咗好幾間分店，我今次係第一次試佢哋啲分店，以前不嬲都係去咗深水埗嗰間食噶。咁我哋就嗌咗一份鐵板西冷、一份雜扒、一份黑椒汁牛扒仔，同埋一份焗豬轉意粉。先上咗啲餐包，超軟熟啊！之後啲餐湯就跟住上啦，茄汁就中意飲白湯，我就比較中意飲紅湯啦。仲 keep 到本地扒房嗰陣紅湯味啊！阿茄汁就話咁樣浸個包咧就好味啲喎，話啲包真係熱辣辣同埋超鬆軟啊！嗱，呢個就係假日午餐 A 嘅牛扒仔啦。另外呢個就係午餐 C 焗豬轉意粉，嗰個茄汁味咧調得非常之唔錯，塊豬扒好入味，一啲都唔柴。但係啲意粉咧，我覺得就 overcook 咗啲啦。跟住呢個牛扒仔咧相當之腍啊，味道唔錯，又冇乜筋，呢個性價比幾高。好啦，主角終於出場啦，就係呢兩隻鐵板啊！我同阿茄汁都揀咗黑椒汁，同埋我嗰份咧俾多2蚊，加咗啲生蒜喺面啊！話見到佢滋滋喳喳咁樣，係咪好治癒咧？呢塊西冷嘅味道咧仲 keep 到啊，同我以前食嘅一模一樣啊，正啊！咁呢一餐咧我哋人均消費81蚊到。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